環節嘅咧？咁首先講起一個喪禮啦，咁其實我想講一個詞語嘅，我哋香港自己獨有嘅，就係叫做殯儀。殯儀。殯儀，咁呢個殯儀比較古老啲嘅詞語嚟嘅，就算而家咧新嘅一啲善終公司開咗之後咧，都唔能夠用呢兩個字嚟做招牌嘅。點解咧？政府覺得呢兩個字唔係咁俾人好嘅感覺，所以佢新嘅牌照嘅殮葬商係不能夠用殯儀呢兩個字嘅，咁只能夠有殯儀館啦，或者一啲舊式嘅棺材鋪啦，先至可以落得呢兩個字。咁呢兩個字其實覺得好有意思嘅。首先咧，我哋將殯儀呢兩個字咧拆開做殯同埋儀先。殯咧就係一個人死咗之後，到佢入土為安啦，或者而家嘅所謂綠色殯葬撒灰又好，或者我哋將佢火化咗，將個骨灰龕骨灰盅擺落個骨灰龕裏邊都好。咁總之將件事完咗，佢中間所有嘅流程咧，由頭到尾我哋就叫做殯。咁儀咧就係中間嘅儀式，即係話呢兩樣呢個字咧係兩樣嘢夾埋成為咗呢一個詞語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人走咗之後啦，我哋生前啦，我哋芸幾十年啦，咁我哋相遇過好多唔同嘅人嘅總之就嗰種啦，親情、愛情、友情啦，你困到嘅人啦，咁你都會喺你生命當中咧就會相遇過啦。咁然後呢一啲人咧，因為你同佢有咗個羈絆之後咧，咁我哋就需要有一個過程俾到佢哋，就好似頭先阿 Anno 所講咧，即係我哋要去接納我哋自己呢個哀傷。咁其實咧殯儀呢個流程咧係好好嘅一個過程咧，係俾到一啲俾我哋去經歷一個過程，然後令到佢可以快啲啦，去沉澱咗呢個哀傷嘅，唔係話消失，沉澱啫咁樣。咁喺佛教嚟講，有個詞語我覺得幾好嘅，佢叫做轉化。轉化。係啊，即係哀傷都係我哋屬於我哋身體嘅一部分，但係我哋就經歷過呢個過程之後咧，我哋將佢轉化咗成為另外一樣嘢，但係佢冇消失到嘅喎，佢只係另外一個形態咁樣存在。咁我哋香港嚟講咧，而家嘅殯儀嘅流程啦，不外乎係3種嘅啫。第一種咧，我哋叫做最簡單嘅醫院直出啦，或者我哋叫做院出啦，或者叫院祭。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喺公眾殮房或者醫院個殮房直接去火化場或者土葬呢個流程，兩個 point 嘅啫。呢個我哋就叫做最短嘅啦，最簡單嘅啦，或者叫做從簡啦咁樣樣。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流程就係我哋叫做過境嘅。咁過境不論係喺殯儀館啦，一啲嘅基督教嘅教會嘅一啲大型嘅教會啦，或者一啲教堂啦，我哋都會做嘅就係我哋朝頭早攞個遺體出嚟，中午去一個地方做2至3個鐘嘅儀式，下晝就出殯去土葬或火葬，呢個係第2個 way 啦。第3個 way 咧，我哋就係好標準嘅啦，我哋一晚一早啦，就係我哋朝頭早攞個遺體出嚟啦，或者我前幾日攞個遺體出嚟啦，咁又擺咗喺殯儀館嗰邊啦，然後就有一晚夜晚我哋就做儀式嘅。我哋叫守夜或者設靈啦。第2朝早我哋就做出殯去火葬或者土葬咁樣樣。咁不外乎香港嚟講，而家呢3個流程嘅啫。咁另外就係香港有一個好特色嘅地方，就係咧香港咧喺國際上面咧，我諗全世界應該冇一個地方好似香港咁得意，就係原來香港咧我諗大家好多都唔知嘅，原來香港嘅喪葬儀式咧。係喺國際上面有一個好叻嘅地方，就係我哋嘅宗教儀式係特別多嘅。嗱，你譬如你去一啲西方嘅國家，可能佢只係有基督教、天主教，或者你去到俄羅斯嗰邊佢有東正教，跟住你去到一啲譬如你去中東嗰啲可能回教比較多啲。但係我哋香港係乜教都有，因為歷史原因啦，亦都係我哋香港一個國際嘅城市啦。咁一直以來好多唔同嘅國籍嘅人都喺香港 stay， 咁喺香港走，咁所以香港係有唔同嘅宗教儀式係比較多啲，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特色。咁其實無論咩，甚至乎近年啦，我哋有啲新興嘅咧，我哋叫做係冇宗教儀式啦，即係追思會啦，或者係一啲我哋甚至乎我同阿 Brian 一齊搞過嘅嗰啲叫做音樂殯儀，即係話我哋嗰個成個流程係好似音樂會咁樣樣，咁啲嘉賓嚟，即係咪家屬嚟到啦，咁佢哋嚟悼念嘅同時，其實係有一個先人佢生前安排咗個節目俾佢哋咁樣樣嘅，咁然後佢哋參加完就走咗，咁都係一個好嘅方法，佢哋去做一個釋懷。咁
咁因為我哋做殯儀嘅人咧，其實都好多時候係講緊一樣嘢，咩叫做好嘅殯儀或者好嘅喪禮咧？其實咧，就係講緊我喺在生嘅人啊，我面對咗我個至親離世啦，咁我在生可以透過呢個殯儀嘅過程，好好地同個先人講再見。嗱，反之亦然啦，個先人可以喺個喪禮嘅流程之後。